其實我唔想打針，咁有啲咩機會好呢？咁最多人想做嘅係咩呢？就係收緊啦。我想講呢，其實收緊嘅頭2位嘅機呢，當然一定係 Thermarsh 同 Ortho啦。但係好多人都想知，咦，其實除咗一啲一次性嘅 treatment之外，我仲有少少時間，我都想見到個好明顯嘅分別，又可以收到毛孔，皮膚又有一個好緊實嘅 texture。咁我有可以做喺幾次嘅 treatment 入面已經見到有個明顯嘅分別，有冇其他嘅選擇呢？但係我唔想打針，咁就啱啦。咁其實呢，你就可以揀我哋今日部機。咁其實 Emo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頭可以做得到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係要講佢嘅 Morpheus 8，係啦。咁咁我哋會講佢嘅 Morpheus 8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射頻微針。咁究竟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啦？點解佢可以做到緊膚啦？又或者點解佢可以做到啲凹凸洞？其實緊膚好少會論及凹凸洞毛孔粗大，但係佢都做得到。咁究竟佢可以點做呢？記得 CLSS 我哋同埋留意我哋今日短片成個 treatment 嘅過程啦，同埋佢嘅講解。